尋晚有市民喺維多利亞公園舉行婚禮，儀式結束後，八星頭目高斯迪被3名蒙面人斬傷。食屎啊高斯迪！食屎啊高斯迪！傷者倒地之後，兇徒駕駛白色私家車逃離現場。喂！走！在場有嘉賓為傷者進行急救，救護員隨即到場，將傷者送往律敦治醫院進行搶救。差完，準備送院。OK。Thank you。介唔介意一熄音樂啊？你哋行開先，驚上咗去擔架度。俾啲空氣。死咗啦！咩話 OK， 我放手啦。有 BGM 喎。接手啊！入榮哈利，過嚟一個嚟。頂住啊，師弟！接手。你阿魚已經連翻去㗎嘛？有在場親友跟隨到急症室外等候，有救護員為親友講解傷者情況。佢仲爭我20皮嘢啊！唔好死住啊！佢仲爭咪20皮嘢？佢仲爭我20個啊！唔好死住啊！大家兄弟嚟㗎，救佢啊！新娘接受訪問嘅時候表示傷心。我覺得今日係呢個大喜日子，但係我唔知點解會無啦啦阿迪會發生啲咁嘅事，好唔開心。我淨見到好似有個藍色熊咯，藍色熊嘅頭套。即係今日大喜日子，佢就咁樣走咗。見到咩色衫啊？其他八星成員都表示傷心，更有受訪者喺訪問嘅時候暈倒。我哋兩兄弟當初一齊過嚟呢個城市，我哋同埋佢哋兩個高氏兄弟一齊過嚟嘅。我哋6個，我哋4兄弟姊妹同埋佢2兄弟，我哋大家都係當大家一家人咁樣照顧。佢而家咁樣，我血壓偏低啦，開始血壓偏低啦，剩翻60。我哋講啊，我同佢做咗兄弟咁耐，叫雞啲錢佢都仲未俾翻我啊！希望佢唔好死啦。我哋兩個冇嘢做嘅時候，我同尼瑪冇嘢做嘅時候，係佢執我哋翻嚟俾工作我哋噶。就咁就死咗，我哋以後點算啊？斬佢，我追到天涯海角，我都要追佢出嚟。我要刮佢出嚟。幫我攞嗰個死還死，還埋嗰20個先死咯。佢而家心律不整。去到晚上1點半，院方宣布高斯迪死亡。我哋就係發煲啦。唔好意思，請問你哋係傷者邊位嘅朋友啊？佢班兄弟啊！我係佢兄弟。係咁啊，麻煩各位聽一聽我講先嚇。咁啊，啱啱咧就6月15號咁啊，凌晨1點13分30分咧，咁啊，我哋啱啱就佢嘅就發現到佢莫塔夫虧脈搏，咁咧就已經係宣布咗死亡㗎啦。咁啊，麻煩各位節哀順變。咁麻煩各位節哀順變啊！咁我哋已經盡晒力㗎啦。咁可以推佢入嚟，可以推佢出嚟啦。咁啊，可以而家俾你哋再見一見最後佢一面。高斯迪嘅遺體被推出嚟嘅時候，親友都表示傷心。你唔好拋棄我哋5個啊！各位節哀順變啊！仆街死嘅，你仲喐到嘅回光返照，一路好走啊，大佬！我不一路好走啊，大佬！遺體隨即送往殮房。遺體送咗入殮房之後，八星董事長同埋高斯迪嘅細佬接受訪問。我要殺佢嗰啲人，不得好死啊！係。我哋捉晒佢哋出嚟。變三文魚刺身係嘛？忍住仲有冇你？我覺得唔知啊。我哋八星係一個大家庭，有人死咗，有兄弟死咗，我哋會好唔開心。你大啱啱死咗，但係一個人死唔代表我哋八星會卻步。我哋八星嘅未來依然有我哋呢班兄弟撐住。高斯迪，你放心咁去啦。
咁啊，作為八星嘅董事長啦，並即係咁你係咪好董事準備退休嘅董事長。咁啊，我喺度宣布，咁啊，現任大佬就高斯迪就不幸離世啦。社會出翻嚟。咁八星嘅將來咧，我就會打算交俾魏無線去打理嘅。咁我阿劉星係啊。係。高斯迪瓜咗算咪高斯迪？都係嗰句，八星死咗一任大佬，唔代表八星會卻步。我哋會繼續向更好嘅方向發展，就係咁。好，咁係啦，高斯阿 B 你負責呢度就你死咗就覺得深表遺憾啦。咁既然而家董事長都俾咗個位我做啦，咁我就會梗係代替你做得好好睇睇佢啦。係啊。希望你睇到啦。我係黑龍山8須藤敬一。收到呢個消息嘅當下咧，我好錯愕嘅。然後我哋黑龍會致上最深切嘅慰問，對呢件事上，我哋係好為八星感到悲哀嘅，直情。結完婚就離婚啊！我哋大佬唐伯虎，佢收到呢個消息之後咧，佢而家喺間房度喊咗成晚，喊足成晚唔停。我認識嘅斯迪咧，佢係一個好人嚟嘅，打燈成日請我飲珍珠奶茶，得閒過嚟吹兩句。對於呢次佢被刺殺嘅事件咧，我哋黑龍一定會幫八星揾翻個真相，幫阿斯迪討回呢個公道嘅。都好。未殮房。家屬領取高斯迪嘅遺體之後，前往碼頭進行海葬。我哋拜拜啦，高斯再見啦，大佬。拜拜見啦。希望你下世，希望你下世游水游得開心啲啊！希望你可以。我諗佢下世唔夠膽游水噶啦。永別啦。再見啦！